影緊 ready。Oh my god！但係冇影個波添。Oh no！咦？因為冇影個波嘅關係咧，同埋個波咧最尾去咗嗰度咧，我覺得個觀眾以為你 miss 咗。但係觀眾你可以睇下咧，其實呢個 net 咧係好容易穿過嘅啫。話呢啲擺上 YouTube 啊，勁咯！哇！足球肥仔，由你個角度嚟影先。好喂，WTF？嚇？影住個 net 做咩啫？睇你跳嗰幾下啊嘛！啊！即係喺個 camera 度冇 show up on screen 咯。影住個 net 做咩？好樣衰啊！頭先話。呢啲就真係叫做 reality TV。我哥有料啊！